大家好，我係月仔，歡迎乘搭越來越好專線。等我哋繼續嚟遊覽守太陽小腸經啦。下一站堅貞站，手臂內收，腋後紋頭上一寸就係堅貞穴啦。堅貞穴顧名思義，同之前所介紹過嘅肩穴一樣，佢嘅穴位喺肩部附近，可以緩解肩臂疼痛、手臂不舉、肩關節周圍炎等肩部疾病，亦都可以改善上肢偏癱、麻木等情況。我哋即將到達終點站聽公站，大家準備好一齊落車參觀未啊？聽公穴位於耳屏前，下頜骨科狀突嘅後方，張口時呈凹陷處。公、商、角、子、羽係中國傳統五聲音調名稱。公係五音之首，聽公主要改善耳鳴、耳聾、停耳等耳疾，係緩解耳部疾病嘅首選穴位，同時仲可以治療牙齒疼痛。係呢位年青迷人嘅女士，我自第一眼望到你就深深咁愛上咗你，久久不能自拔。敢問你是否願意做我女朋友呢？應承佢啦。我仲買咗2張今日聽公音樂會嘅飛，你願唔願意同我一齊去啊？應承佢啦。呢個唔啦。你講咩話？我聽唔到。喂，咪住，等等先。我啱啱幫你聽到啦，佢話唔要喎。你係咪耳仔唔係幾好啊？快啲撳下聽公穴啦！擘大個嘴，用中指指腹按揉，感覺到酸脹就可以啦。不如姐姐陪你去啦。姐姐，呵呵。好啦，今日嘅旅行就到此為止啦。感興趣嘅朋友可以同我繼續一齊遊覽足太陽膀胱經。我哋之後再見啦，拜拜。手足陰陽臟腑神經脈，食養穴位心得嘅做，成日咳嗽拍肺經，肚餓便秘大腸經，延年益壽調胃經，祛濕減肥益脾經，海雪霜瘡藏心